拖咗佢之後，呢啲印件有油咧，嗰啲墨唔上得去㗎啦。啊，所以以前有啲朋友同我講：喂，唔係喎，你咁講我都唔得㗎喎，全部都做唔到喎。做唔到就係因為佢呢個印面唔乾淨，有油啊，所以咧嗰啲墨上唔到去。嗱，呢個步驟一定要做嘅。啊，好啦，咁今日講咗一啲咧好粗略、好脆略啊，就係講咗邊幾樣嘢咧？第一講咗個乜嘢叫做篆刻，嗱呢個大家一定要堅守，要清楚呢一個定義。第二，篆刻裏邊嘅篆法就係點樣寫篆書，點樣用邊啲字、邊啲文字入印。第三，講咗章法，所謂嘅章法就係佈局。一個圖章點樣佈局？我哋只係漢人同埋初學者啊，呢個佈局章法。第四，依家講埋刀法。刀法有好多種，好多人又話要點樣由葱刀、切刀、乜刀，幾百種刀法。實情歸根究底，最常用係兩種嘅啫。啊，一種就係葱刀，所謂葱刀，一下子往前去，或者一下子往自己身邊拉，啊，唔好俾佢停留，一直落嚟，啊，一直好似衝上去咁，所謂葱刀。另一種切刀就係將一嚿石有啲位置，比如講你遇到有沙或者遇到有啲彎角位，你一衝好易衝爛。遇到咁嘅情形就要用切刀。所謂嘅切刀就係咁樣落去，啊，一下落去，一下落去，一下落去，啊，只不過係呢兩種啫，不外乎係呢兩種嘢。我哋嘅目標唔係個刀法問題，我哋目標係要將唔要嘅嘢剔走晒佢。啊，喺一個圖章裏邊，我哋係保留翻有用嘅嘢，冇用嘅嘢全部黑咗佢走。啊，咁今日粗粗略略就講咗一個圖章嘅幾種嘅嘢啊。咁剩落嚟嘅時間，睇下大家有啲咩嘢問題。